大家琴晚瞓成點呢？我瞓得還好，唔知點解成晚都好似瞓得唔係好沉咁樣。時空穿梭，我而家喺度剪緊琴晚大家應該已經睇咗嘅 Vlogmas Day One。呢個時空嘅我呢，就要幫佢加翻音樂同埋字幕咁樣。由於呢個 Vlogmas 嘅製作時間有限啦，一日要剪到出嚟，咁所以呢，製作方面都可能會精簡一啲啦，都唔會有太多嘅特效啊，同埋可能字幕上都會比較多錯誤嗰啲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見諒。我哋嚟食午餐啊！頭先我男朋友喺樓下買嘅，哇！炒飯，呢個係豚肉烏冬。佢好似買位食飯咁。出發之前呢，仲有一個任務就係我要帶埋呢個貓袋出去，因為呢個貓袋呢，其實係朋友借俾我嘅，我依家呢，就要攞埋出去還俾佢啦。喂，想同你講件好好笑嘅事。咩事啊？基基做咩要睇醫生啊？佢咁咧，話説咧，佢好似屙唔到屎咁樣，跟住我就緊張大過啦。醫生係我朋友嚟嘅，因為我幫佢 check，喂，佢好肥喎咁樣啦，跟住咁便秘啊 ？X-ray， 哦，你知唔知佢喺個屎塔度咁樣，但係屙唔到，慘啊！我以為佢唔知咩事啊，跟住驗埋佢，我做晒啲 test 照埋 X-ray，原來係太多屎啊！啲屎太硬，屙唔到啊！你太肥啦。係啊，佢要緊食減肥糧啦而家。好啦，我行啦。好啦，謝謝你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我呢有一位觀眾呢，佢係開花店嘅，咁我見到佢呢幾日呢都好有心，準備咗一啲花俾大家。佢唔能夠到現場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將心意都帶過去。咁所以我都想去幫忙運輸一紮。唔該晒。
啱啱返到樓下大堂，有2份件要攞。呷醋之王嚟啦！你都有得買。快出嚟啦！我哋返嚟換咗套衫，休息嗰陣之後呢，依家就諗住出去食晚餐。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啊？暴露年齡啊！小朋友齊打交，大家細個有冇玩過？我細個會同我哥一齊玩咯。有冇人都係唔食魚，但係勁中意食貝殼類？我次次嚟都係食蝦啊、蟹啊或者海膽啊，仲有個海鮮茶碗蒸。你哋平時食壽司係嗌咩食㗎？你哋食咗飯未啊？又返到嚟屋企啦！依家咧就係剪片嘅時間。根據我琴日嘅經驗咧，如果按照我琴日嘅時間表嚟講嘅話，其實係有少少唔夠時間。一日拍加剪一條片真係好唔容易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決定調整一下我嘅時間表。依家咧就要開始剪大家而家睇緊嘅呢一集 Vlogmas。好啦，我剪片啦，你哋早啲瞓啦。喂，諗住同你FaceTime住剪下片。Hello，佢打嚟陪我剪片啊！尾聲㗎啦，今日你咧可以叫我哋嘅觀眾督促佢哋早啲瞓咯。Hello，睇緊呢條片嘅觀眾，快啲瞓覺啦！睇埋呢條片，或者中意嘅話可以睇多一條我 channel 嘅片先。之後聽晚見啦，拜拜，早啲瞓啦！好，我哋可以繼續傾。Paperbacks and patience text, final static, softer.